類洪家豪失眠藥啊，失眠針啊，喂，你失眠藥少少 respect，失眠藥。我逢星期一有份嘅喎，我 last 先。所以我咪擺翻少少 Oscar 嘅嘢喺度咯。係啊，就係將佢 last scene 入面其中一個主角姓袁噶嘛，姓劉啊，叫劉子源。劉子源。唔係啊，你要知道我啱啱有做 live 都係佢噶，你我而家早上 OK 上班嘅，因為你而家咧個專注唔喺呢度，我喺聽日度。專注佢喺邊度啊 OK 兜到啦係嘛係啊？跟住而家係咪 live 緊㗎啦？係開始 live 緊㗎啦，開始咗㗎啦。你係啊開埋先，你開埋。係咁啊！順便咧有洪家豪同埋陳蕾喺度。喂，我想先問下俾啲，掌聲先。係啊，係好啊好啊，因為我哋有掌聲都正常嘅，因為今日除咗有歌手之外咧，我哋係有現場聽眾啊，好古怪啊！係喎。而聽眾但係現場嘅咯，而家大家睇 live 就見到啦。喂，兩位同學仔先 warm up 一下，講下你哋係咩名先？位係咩？即係都係同學嚟㗎。同學仔，佢哋係聽日就放榜㗎啦。 OK。你哋好似見到展覽品我咁樣認得啲 fans 啊嘛，我睇住佢幾年啊，原來佢而家先幫我，即係你諗下幾年前嚟追我嗰陣時，可能得14歲、13歲。即係爸爸媽媽拖住你，唔係唔係咁又唔係，係啦，係但係佢開始而家轉咗去中意 Lance 啊嗰啲咯，細佬嗰喂，啲。哎呀，呢啲你哋私人嘢，係我唔知啦，私人嘢。會就嚟夠鐘啦。係啊，介紹下你哋自己咩名先，嚟，你先。 Hello，我係嘉彤啊。好。哦。哇，成功 live 喺第一點播講第一句説話，係 Hello，大家好，我係 Stephy。係唔係寫 Sabrina 咩？隔離。哦，你叫 Sabrina。佢喺度偷睇我張貓紙。哦，Sabrina is you。哦係啦，Sabrina 係我哋上一節已經出場嘅同學啦。咁啊，你哋如果聽緊收音機嘅話咧，話多次俾你哋聽下，我哋而家係有開 live 嘅，咁會見到啦，5位滲滿咗呢個直播室啦。咁咧頭先嗰兩節咧，我哋都有 topic 嘅，就係一節講選擇啦，一節就係講情緒啦。咁嚟到呢一節咧，揾你兩個上嚟咧，知你兩個 friend 底啊，講朋友啊，認咗咯喎，好似已經。咁我都上得嚟啦，嚟都嚟㗎啦，係咯係嘛？係咯。都要認嘅，都要認嘅呢一下。係，因為其實咧好有趣啊！佢哋嗰個火花就係咧，呢啲幾 friend 嘅嘢面前唔講啦，但係喺背後嗰啲訪問啊，就會讚下對方啊。我已經開始分唔到邊啲係真邊啲係假。邊啲場面説話？咁而家咁我咩叫咩啊？咩？咩叫邊啲係場面？即稱讚嘅場面。即係嗰啲都係即係假嘅，你覺得？唔係我讚親都係真嘅佢嗰啲。係係啊，佢都係冇缺點嘅人。係嘛？你哋嘅相處應該就係咁樣噶啦，真真假假，假假真真。但係其實咧嗱，即係我知道呢個樂壇嘅運作就係好，即係好多台前幕後好多都好 friend 啦。但係我真係覺得你哋 friend 咧，其實唔係喺一啲訪問度，而係你哋自己公司拍嘅一條片。我係真係有俾你哋嘅友誼感動到㗎，有少少想流眼淚啊！佢有條片有呢個感覺。竟然我想知你兩個之間嘅友邊條誼啊，啊？但係邊一條？可能一講開一日拖，哦，即係去英國啊！死啦！佢佢好似將唔係，我以為你講緊呢個記憶華納高層個 IG 嗰啲碎片啊。嗰啲我費事呢度提啦，已經係變咗碎片唔係碎片即係打爛咗。唔係，即係我原來佢係講緊成條係啊係啊，喺嗰條片我就真係 feel 到你哋其實真係飛錢啊，關係飛錢。所以其實同埋點解我想講朋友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頭先都有提到你有情緒啊，好多嘢要揾人分享嘅時候咧，係需要揾一個信得過或者喺你身邊你覺得係一個 comfort zone 啦嘅人同佢講嘅。所以都想問下兩位，就係揀朋友方面，邊啲人你係會令你覺得可以將自己好內心嘅嘢分享俾對方知？你早排係咪答過咯？話咩唔太上心咁樣？唔係咩唔太咁，你上心啊係其中一款，即係話。我想問下，唔係太上心係講緊洪家豪，即係話係啊，我中意有時我有緊急情緒，我中意揾洪家豪分享。係因為我覺得佢唔似我其實大多數都係女仔朋友嘅，而都係全部都係親密到個個都可以係閨蜜嗰種程度。所以如果當我有啲緊急情緒要同一啲閨蜜分享，啲女仔可能會好上心或者係好緊張，可能會即刻話哇，
使唔使過嚟陪你啊？你哦點啊？喺邊好啊啊？嗰啲咁，但係我其實有時係我真係想抒發下嘅啫。咁嘉豪就好啱，因為佢其實唔係太上心啊，即係唔係佢會聆聽，但係佢唔會太你覺得我有冇形容錯？好好啊，我覺得。即係其實佢會唔會應機嘅先？佢應嘅。如果唔係就同一個馬桶冇分別啊。都唔錯，我覺得都唔錯咯，就算係。我係一個馬桶。係啊，咩啊？所以我就好中意有時係唔係好好啊，啱嘅。係啊，有時我就吐晒苦水之後，跟住我可能同埋我中意嘅吐苦水，一係就直接講電話，一係就錄音講，跟住我通常就係會文字話翻俾佢知，純粹發泄啦，多謝收聽，得閒先聽啦。哦，即係真係有一個平台推，即係一個樹窿嘅角色，然後我又覺得佢可能佢真係唔會咁急切地覺得我估啦係嘛？係咪你都唔會話太急切去收聽㗎嘛？唔係，因為其實咧有人咧就好多時咧，好多時唔係即係譬如咧做朋友咁樣咧，其實你要將佢點講咧？即係我同佢點解其中一樣咁 friend 就係因為我成日覺得可能好嚴重嘅事咧，其實佢又覺得冇乜嘢喎。佢覺得好嚴重嘅嘢，我覺得冇乜嘢，咁咪好咯，即係又唔會大家一齊，死啦都好大件事，即係冇呢樣嘢咯，咁就變咗，即係頭先佢講嗰樣唔上心係，即係佢一講完一件事好小事啫，你會覺得，即係喺你身上發生嘅話，係咯，噏咩啊嚟嘅啫。其實咁某程度上你哋係幾唔夾啊？但係我唔夾，我就想講，即係有啲人係中意係嗰種佢要俾到情緒價值我嗰種聆聽嗰種係啊，我係㗎，我覺得我唔係呢啲咯。但係即係點？你係即係點啊？即係譬如你話你因為你有啲咩因為唔開心啊？例如講段例子啊，我又舉翻一個好近期嘅例子啊。頭先都提過下嘅，就係考車廢咗。我好我覺得因為我衰自己啊，唔係衰其他人，衰自己咁呢樣嘢最冤屈嘛。咁我揾條 friend 呻啦。呻完之後咧，其實明明呢件事我唔啱，但係佢都會係咁讚，即係唔係讚嘅，係咁幫我。即係譬如例子就係話嗱，即係例子一就係同你講，唔係啊，阿孫你已經揸得好好㗎啦，我知你係一定做到。呢個係咪呢個程序價值？唔係你呢日就過分咗啲啊！佢點樣？跟住個程序價值佢點俾你？佢只會話你唔好彩，但係佢唔會講頭先嗰啲，你已經揸得好好啊！哦，咁個程序價值係咩啊？佢覺得已經感受到咯。係啊，因為如果我知道你咁樣，我會同你講，其實你唔好傻啦，香港你考到個成功率仲低，即係你考到幾次啦，咁樣啱喎。哇！你聽呢啲説話，你會覺得 OK 啊？我哋都有討論過，就係話佢自己都話，其實咧，佢話佢唔係好識安慰人啊，係咁啱，我好中意佢呢種。即係佢成日都會話，睇人嘅係啊，你都疏疏地嘅呢啲嘢，但係我係中意呢啲嘅，係喎，咁又係喎，啱喎。你同一個問題咧，可能同唔同人分享，你得到唔同嘅答案咧，其實你可能某啲你會覺得唔係好咩，但係其實都好，可能就係因為咁先做咗朋友咯，即係可能就係因為我嗰個叫做咩啊？佢切入面係啦，我不嬲認知嗰一面，佢會突然間會彈咗另外一個睇法，你冇諗過，但係佢咁樣嘅咧。同埋我中意佢嗰種係，嘻鞋式嘅嗰種，好可愛人生，我好阿叔嗰本我覺得舒服嘅，反而對我聽佢嗰啲錄音，覺得佢揸緊車嘅，唔知點解有一種感覺，因為好多係啊，好多嘢未集中到啊，係一種呢一種嘅感覺。所以你講嘅唔集中，我諗佢總之佢唔係唔集中，但係即係如果要帶翻你最原始嗰個問題，點解成為到朋友或者係點樣去到揀朋友？我發覺其實冇一個準則㗎，即係可能我未認識到呢一款朋友嘅時候，我都未必知道原來我可以有咁樣嘅一個朋友。其實即係最簡單就係你相處得舒服，或者係你唔需要講每一句説話都要思前顧後。我咁講，佢會唔會過分解讀或者點樣諗啊？其實呢個已經係個信任，即係我哋嘅友誼當中，我覺得係我哋係好能夠包容到大家講錯説話，係亂講嘢，或者就算唔覺意講一啲，都會令到對方可能傷心咗嘅。但係知道個本質係，佢唔係呢個意思嘅。佢咁樣講，其實佢原意唔係要傷害你咯。但係我哋就會變得個交談可以好輕鬆，唔需要諗太多。咁我就覺得
個歸根到底都係兩隻字就舒服咯。我開始嘅咧就係我都好難講咩準則，但係咧我心入面反而會結果論睇就係同一啲朋友相處完傾完偈之後，你覺得差咗電咯。即係咁我就會覺得呢啲人係可以更加深交，有咩情緒咩唔開心，你都不妨可以揾隻窗口同佢講。即係啲見咗面之後你舒服啦，同埋會差咗電嘅人係同埋個步伐咯。即係人，即係你個階段人生，你而家去，譬如咁樣嘅時候，可能點樣去解釋咧？即係譬如話，你要認識嗰個 friend 同你原來個步伐好唔同啦，開始，咁你就越走越遠。你基本上連 common 嘅嘢去討論都冇。咁但係我同佢唔係嘛，即係都有少少捱咗一排，跟住然後又終於好少少，又咁啱入咗同一間公司，跟住即係係咯咁，即係。連財政上都可能差唔多嘅時候，咁就會有啲多啲嘢講咯。係喎，你財政上差唔多嘅時候，你反咗白。我唔係啊，我成日都覺得佢成日都會即係唔覺意，好驚佢又會透露到我嘅財政狀況。冇，一個眼神就明咩事啦。因為嗱，仲有少少時間咧，我係想留翻俾同學仔嘅，因為咧我知道咧今日夜放榜嘅同學啦，咁知道有呢個機會咧，見到兩位咧，佢哋都預備咗少少説話啦，同埋少少禮物想即係可能同佢哋講，因為朋友其實某程度上就算冇見過，我覺得一路聽佢音樂，你都會覺得同佢 connect 咗咧。咁呢一個都係互相好似朋友咁，好似互相理解到嘅一個感覺嚟嘅。咁啊，我知道 Sabrina 係咪？你終於出場啦！我貓紙有寫呢個名啊，終於踢你出場。你好，可能家同你企起身先。係啦，我哋地方選擇企度。係，你對住呢個咪講嘢就得㗎啦。係 ，Hello，我係 Sabrina。佢都係邊個幫忙？係。係啊。多謝你。係啊，我有少少嘢想講啦。係。我寫咗封信俾陳蕾啊，因為你會自己親自讀出嚟？係我問過佢嘅，我問佢想唔想，唔想，我就俾，但係佢想。我想好啦，我講啦。Hello 陳蕾，一直以嚟都覺得你係一個好叻、好犀利嘅人，同埋一直都好想親口同你講聲多謝。而家終於有機會啦！由4年前開始聽你啲歌，你啲歌一直陪住我成長。2年前因為發生咗啲嘢，所以好大打擊。但因為你首歌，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啟發到我之後，令我識得轉個角度去諗，嘗試睇任何事情都用正面啲嘅角度去睇。所以多謝你，正正鼓勵到當時嘅我。而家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已經成為咗人生嘅宗旨。DSE 嗰陣壓力好大，其實好驚煩到人，唔敢揾人傾偈。但每一次聽到繁星同埋熒光，就有種被救贖嘅感覺。多謝你出咗求救嘅勇氣，相信有好多人都受到你嘅鼓勵，同埋感受到終於被理解嘅感覺。同埋我一直都好想追夢，一直係唔夠膽話俾人哋知，因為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唱歌。但係可能你覺得你冇見過我又點樣鼓勵到我？但每一次聽到你啲訪問同埋歌，我就真係俾你鼓勵到。我會努力加油，由學吉他開始。我真係好中意你啲歌，一有升 con 嗰啲機會咧，就會唱你啲歌。同埋因為你突破咗自己，上年12月開始升 con 就唱咗娛樂人生，同埋又 cover 咗求救的勇氣。呢4年嚟真係好多謝你，你嘅歌對於我嚟講真係好重要。每一首歌都滿載咗好多嘅回憶，同埋每一首歌都陪住我成長。多謝你照耀咗無數咁多個處於壓力傷心嘅時刻嘅我，同埋陪伴咗咁多個數學中學時段嘅青春歲月，同埋真係好中意睇你打機，我繼續支持你，加油！好，嗱，Sabrina，我話俾你知，俾少少 comment 先。好啊，嗱，聽日無論成績好與壞，係，我都揾到你嘅長處。多謝。財經報導員，投資同埋保險同咧，千祈唔好睇小自己，係啊，相信一切是最好的安排。好，再交翻俾你。好開心，好多謝你啊！因為我好似係第一次，即係有人，即係因為呢啲都係我平時即係會收到歌迷嘅信，好似係第一次有人咁樣。真係，所以其實我讀一封長嘅信俾我。係啊，我都會問佢其實使唔使我冇好尷尬？但係佢好堅持啊，咁所以我覺得你連呢一樣嘢你都克服到咧，喺偶像面前透露自己心聲咧，聽日冇嘢驚㗎啦，真係。同埋或者喺你即係由你頭先成個舉動都覺得你幾勇敢或者係其實你幾大膽喎，你喺面對陌生嘅環境啊、陌生嘅人啊，你都仲能夠講得咁流暢，即係呢個已經係我未聽過你唱歌，未聽過你彈吉他，唔知你呢方面嘅才能係點？但係由你呢啲咁細微嘅位已經覺得，起碼你具備咗某啲條件，你有勇氣、勇敢，講嘢嘅聲音好響亮，即係你勇於表達，即係同埋而且你可以好流暢地去表達。咁我覺得呢樣已經係，因為我哋唱歌其實都係一種表達，係啦。咁我覺得，起碼由你讀信或者你寫信嘅脈絡，我覺得你
要表達能力係好嘅，所以我會即係未聽過你唱歌嘅情況下，我都會覺得你應該會有你自己一套方式，可以喺歌曲度表達。多謝你啊！其實我驚好驚一度講喺度喊咯，原本。冇事，大家都冇事。你當你自己而家係霍格華茲嗰封信讀出嚟。係咯。嗱咁啊，陣間有嘴嗰封信。係啊。陣間咪後嘅時候咧，你就真係親手將呢封信交俾佢，同埋打卡啦、影相啦，希望之後你都可以繼續好好堅持落去啊！好。自己，明天看看舊日期，才知世界等於你。天也快撐起，時間沒有退避，仍然越跑海上碰距離，誰對誰錯這麼孤寂，容易流淚才是你。淚水枯乾還嫌美，來日你要謹記。凌晨起，哭眼中你變你。明月起，不再擁吻痛悲。傷心會過期，無用費心思整理。無步或洗你，怕念舊事隨便放低，不需記起。零年起可以遠距珍惜，明白起今世只有自己，荊棘滿地，遺下你影像，尋一種凄美。學年紀，承受明天是你。知場地，隨時日遠飛，卻等不到你。餘生每個遊戲，仍可對手前進預備。天亮，嫌下你不美，還有童話世界在。